我哋係好容易俾環境影響噶嘛。咁呢一個又係即係呢一句歌詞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咯。每個人都係獨一無二。我哋覺得壓力好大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候係因為我哋嘗試去同其他人比較，或者係我哋有太多嘅框架，有太多嘅 standard， 太多嘅標準 set 咗俾自己，所以當你不停要去追嗰個目標嘅時候，追嗰個 standard 或者係其他人嘅期望嘅時候，你就會特別覺得好吃力咯。我覺得我自己嘅話，如果因為我都係容易焦慮、容易有壓力嘅人嚟嘅，而我嘅工作都係有時可以好 overwhelming 嘅，咁我都好明白大家面臨壓力好大嘅嗰種嘅心情啦。因為我都好容易會逼死自己咁樣嘅，但係呢幾年我係 Hello 大媽，呢幾年我係放下咗好多嘅，因為我意識到就係有時會我有太多嘅 standard 俾咗自己咯，有太多我一定要咁，一定要咁，一定要咁，因為我覺得咁樣係啱，因為我覺得咁樣係會好。咁但係有時未必係咁樣。我哋認為嘅好，認為嘅啱，認為嘅成功，對於每個人嚟講唔一定係咁咯。所以唔係話要躺平乜都唔做，但係即係要盡你所能去做啦。咁但係唔好太過去好執着，唔好執着個結果如何咯，因為你盡咗力就 OK 㗎啦。咁冇絕對嘅啱，冇絕對嘅成功，冇絕對嘅好壞，好多嘢都係我哋自己諗出嚟嘅。我哋覺得係咁，或者人哋話俾你知，爸爸媽媽講係即係話俾你知係咁，或者其他長輩話俾你知，或者你嘅同學話俾你知，咁就會覺得一定要咁，一定要咁，一定要咁。咁但係每個人嘅路都唔同噶嘛，係咪？咁有啲人要做醫生，有啲人要做歌手，有啲人係要做畫家，每個人嘅路都唔同，所以即係我會覺得有時即係千祈首要就係要照顧好你自己嘅身心靈先咯。因為如果你嘅身體你冇健康，你嘅身心冇咗健康，你好難再繼續好順利、好順暢咁樣去繼續行，所以千祈唔好逼死自己。OK， 大家好攰嘅時候可以放低所有嘢，去行一行，去散下步，去呼吸。OK， 呼吸好緊要，停一停，有時3分鐘、5分鐘就已經足夠㗎喇。唔好覺得哇唔得，完全冇時間。有時你係咁去逼自己咧，你係會更加做唔好咯嗰樣嘢。因為我都有好多呢啲 moment，雖然我而家唔使讀書，但係我都有好多嘅學習或者有好多 preparation 㗎嘛，即係可能練歌啊、背歌詞啊、排舞啊、等等其他好多嘅工作。咁呢啲時候其實有時都會覺得好攰啊，咁我記唔到咁點算呢？咁我就要暫時放低所有嘢，咁我就去游下水啊，去跑下步啊，散下步啊，做下即係抽離下咯，做下第二啲嘢，再返嚟呢，你 take 一個10分鐘嘅 break 又好，5分鐘或者呼吸下，即係慢慢呼吸，或者去做下冥想咁樣，再返嚟又會好啲咯。咁或者而家你哋如果覺得我首歌幫到手嘅話，咁咪可以聽多啲咯，聽多啲咁啊，想喊就俾佢喊啊，情緒需要流動啊，因為如果唔係咧，係自己喺度內耗咧，會仲辛苦，所以喊都係一個好嘅事情嘅。其實如果你真係太大壓力嘅時候，喊一喊個情緒會流動，let it flow。跟住你就OK 收拾心情，再返嚟咧又會好啲啦。
呀，即係我講咗好多嘢，但係咩都好啦，我想你哋知道，You got this，OK？你做到㗎，OK？要唔要唱幾句激勵下我哋？OK？而家等放榜，我睇下先啦先。我而家睇下大家嘅，睇下大家留言先。可唔可以畀啲揀科嘅建議啊？哇！呢個好重大喎，呢個決定。突然間咁樣問我，覺得咦，唔可以咁答我呢個問題。我而家好閃過嘅第一個諗法就係你要揀你真正有興趣嘅嘢咯，我會覺得你要揀你有興趣、你喜歡嘅嘢，同埋你擅長嘅嘢。如果每個人都有勇氣去揀自己擅長同埋自己喜歡嘅嘢咧，我覺得嗱，兩樣嘢都係好重要㗎。你唔可以揀你鍾意但係唔擅長嘅，唔得嘅。你要又擅長又鍾意，咁你會事半功倍咯。係啊，所以呢個你要問返你自己，你鍾意咩？如果你話全部科目都唔鍾意，咁我就唔知啦。喺最唔鍾意之中揀一個比較鍾意㗎咯。我又分享下我以前讀理科㗎嘛。咁我以前因為想做醫生嘅，咁我就讀理科啦。咁我讀完理科之後，我就好快知道我做唔到醫生啦，因為我唔鍾意數學，好唔鍾意數學。咁啊又好唔鍾意 chemistry，咁又唔鍾意 physics。咁但係理科又你唔可以 drop 咁多科㗎嘛。咁我就好快我就知道 OK，未必係我鍾意，但係我唔擅長咯呢樣嘢。唔係我唔鍾意啊，我淨係我鍾意做呢個醫生嘅呢個角色，可以幫人，可以療愈人或者治療人。我鍾意呢樣嘢，但係嗰個要去行呢條路嘅，我具備唔到嗰個條件咯。咁我就好快就知道 OK，即係我知道如果我要夾硬讀咧，我都讀到嘅，但係我會好唔開心咯。我會好唔開心，同埋我會好似唔係做緊令我會發光嘅嘢。咁所以咧我就 OK，我就將個 focus 好快就擺去第度啦。就唔好揀到呢條路嘅，就去咗讀音樂，跟住就去咗做音樂啦咁樣。所以呢個係我細個嘅時候經歷過嘅嘢，所以我都希望你哋會有勇氣去同人哋唔同咯。係啊，唔好因為其他人都係讀咩啊，跟住你突然間自己好唔同，你就覺得哎呀，好似我應該同佢哋一樣喎，或者我哋應該去同佢哋去同一間學校去做同樣嘅嘢喎，因為我哋係好朋友啊嘛。千祈唔好，因為自己嘅人生要自己行嘅。即係你喺沿途遇到一啲好嘅朋友，嗰個係非常大嘅祝福，但係有啲路必須要自己行。OK，所以你要問翻自己，你最終想做啲乜嘢？CST 0909話考緊試，可唔可以同你講加油？可以，加油，下次加油。幾時出演唱會 CD？搞緊啊，好快啊！我睇咗我睇咗嗰個 soft copy，所有嘅設計啊，跟住我哋會有一啲好特別嘅驚喜俾大家嘅。OK，即係再近啲時間，我再透露多少少。我哋會有唔同嘅版本啦，跟住裡面會有唔同嘅嘢啦，跟住我睇咗裡面啲嘢係好靚嘅。係咯，所以我唔知幾時可以，而家係6月。應該快啦，係
轉彎到。Win 媽，你快樂嗎 ？From Singapore，Hello，新加坡朋友。Sally 話可唔可以同你講考試同 performance 加油 ？OK。哇，有2個 performance 同埋有考試。Sally 加油！真係好多朋友要考試啊！呢個時間係啦，祝你哋全部要考試嘅朋友一切順利啦，同埋要背嘅嘢、要讀嘅嘢，全部都會通通都入晒腦，saved and downloaded，and then 要用嘅時候，全部都會全部都識答。OK， 同大家瞓之前呢，每一晚呢，你瞓之前，你可以試下同自己講，我將今日所有讀過嘅嘢、背過嘅嘢，全部都 save 喺我嘅腦裏面。跟住你先瞓覺。OK， 跟住同自己講，我全部都記得晒。OK， 做少少儀式感。OK， 等於你做一個 saved， 即係一個 save 嘅一個動作。咁希望會順利啦。OK， 大家。Moon 話想講勁開心，上次 school tour 見到你好開心，耶！幾時再開演唱會？未知啊，我都想啊。攞得分王，好，係啊！祝大家攞到你心目中想要嘅成績。如果大家覺得首歌好聽，又可以畀到鼓勵你，咁你哋可以繼續聽多啲，同埋每一次聽嘅時候，記住我將我嘅祝福同埋我嘅所有嘅鼓勵，我嘅力量都放咗喺首歌裏面。我錄音嘅時候，我一路帶住呢個意念去，希望透過我嘅歌聲去傳達到呢個力量畀你哋，所以我希望你哋會感受到啦。咁記住 ，You're not alone，OK？我會一路去支持你哋啦，鼓勵你哋啦。我今晚臨瞓嘅時候都會諗住你哋啦，同埋幫你哋祈禱啦。希望你哋可以順順利利啦。OK？咁跟住呢？如果你覺得首歌幫到你，身邊亦都有人需要關懷嘅，需要關心嘅，咁你亦都可以 share 呢首歌畀佢啦。好嘅，我睇下先，睇下大家嘅留言。有冇人想唱畀我聽啊？Oh yeah，我見到好多人cover 咗，勁快咯！今次出歌幾個鐘就即刻有自彈自唱啦，有唱啦，有各種唔同嘅版本，好正真係。有冇人想現場表演畀我分享畀我聽你嘅唱畀我聽啊！如果有嘅話呢，我可以邀請你入呢個 IG Live， 跟住
唱一唱畀大家聽下，好唔好？Flying Shadow 啊，近排都好唔開心啊，咁就嘗試做多啲令自己開心嘅嘢啦。我早幾日都好唔開心，都有時令到我好唔開心。咁但係，我哋一定要自救啊，知唔知啊？唔好喺個情緒嘅漩渦裡面，有嘢唔開心嘅時候，唔好內耗，唔好一路喺度好似封閉式咁樣不停喺度 loop 同一件事。你一定要走出個漩渦，所以你一定要有勇氣、有力量去踏出去咯。如果你知道你坐喺度，你會 keep 住唔開心嘅，咁我就逼自己，我起身，我落樓去散步，去睇下個天空，我睇下去做咩都好啊。總之就唔好喺同一個地方咯，因為咁樣一路喺度循環呢，係你好難走出嚟嘅。所以我哋要喺一啲好緊要嘅時刻係要去自救。OK， 記得流動，OK，flow 呢個字記得，我都成日提我自己，做啲嘢令到一啲情緒可以流動，就算我揾人傾都係一個流動，OK，俾佢 flow， 咁就會好快冇事噶啦。點解咁多人鍾意講粗口嘅咧？係咪好想得到一個我嘅注意咧？Hello from Jamie from Toronto。Cherry 話聽日考試加油，好，我追下大家嘅，我睇下有冇人 request to join， 有冇人想唱歌畀我聽啊？因為我見到好多人拍 cover 都唱得好好聽。哎呀，如果冇咧，我就唱畀你聽啦。唯有係咁，如果唔係點啊？喺想聽我唱 ？OK， Sydney 嘅朋友 OK， 因為我講好係快閃啊嘛，所以我都唔可以講太耐。我有時亦會一個唔小心講咗好耐，但係大家都要去溫書咯，所以唔可以講太耐，好唔好啊？想聽我唱？好啊。OK。7號高考好緊張，先謙加油啊！加油啊！加油啊！每一日都同自己講 OK， 我一定做到，我一定做。我成日都咁樣同自己講。你知唔知？大家知唔知我每一次上台之前呢，我都會喺度默念我係最好嘅，我係最好嘅，我係最好嘅。我會㗎，我會講，我係咁講，講到自己有信心為止，講到自己眼會發光為止，咁就上台，跟住就所以你哋都可以將個 focus 擺返去，我一定得，我一定做到，我一定做到，我係最好嘅，我一定做到。OK， 睇先。要溫書 Curtis， 我溫書係啊，我哋講多一陣就散 band 好冇？散 band。好，我頭先見到，好 OK， 好，可唔可以唱？Vanessa 話可唔可以唱最後一段？好啊 ，OK， 我就唱最後一段，坐好啲先。OK， 好。請緊記別泄氣，應對所有玩法，即使一切難返，要拿回我的資格，和自己喊一片變散，艱苦中跑跌過撞過的旅途才燦爛，學會懂跨過那懸崖再發亮嗎？只相信我未來，看我做法。自
只相信我未來，看我造化。即係話，我哋嘅未來係我哋可以自己創造嘅。你嘅未來係如何，就係你今日點樣做決定，你點樣用一個咩嘅心態去面對，每一個嘅當下就會變成你嘅未來啦。所以加油啊，大家！加油加油！好啦，10:15啦，差唔多啦，就咁啦，好冇？咁都唔好太夜啦，將我嘅鼓勵送咗畀大家，同埋我嘅關心。除咗鼓勵，都係我對大家嘅關心，因為有時我打開 IG，我都見到有好多唔開心嘅新聞啦，或者有好多唔開心嘅事情啦，咁我都覺得，如果我可以透過我嘅音樂，令到大家有個可以抒發嘅一個渠道，或者係至少畀你哋知道有人關心你哋，咁都希望你哋會因為咁而再開心啲啦。OK， 好啦，我希望大家都會快樂。Good night。